就冇人話排隊啦，而家。係啊，開始要排隊。哇！哇！喺排隊喎，係。啲咁咪先頭咪。以為冇人都喎。唔得，12點先開。全部新能源啊！而家嚟得呢度嘅咧就係呢班船嘅先喺門口截住咗㗎啦。係啦。先頭嗰個。唔係冇買票嘅，馬上要走。有啲人咧唔係好守規矩嘅。有啲嗱，咁樣喺嗰度攝過嚟。一樣係咁攝嘅。啊！人都排隊，佢就係唔排隊咪卸貨之後。呢啲人唔落㗎啦，呢個就都唔落啦。喺度。呢個就得落啲咁多啦，嚇。咁啊，所以一定要帶埋杯麵嚟啦。你唔帶都冇問題㗎，10蚊一個。係，唔貴。唔貴，但係亦都冇必要。冇必要。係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午餐啦。咁個蝦咧係入個雪櫃啊，凍㗎嚇。至於佢咧就仲勁，仲喺度浸緊。哇！全部都睇。你冇醬料嘅？我陣間先落。哦，冇醬料冇味唔得㗎。係啊，一陣間再落啊！我呢個係湯嘅。我係撈嘅。唉，正啊！今次。係啊，熱辣辣。嚟到食早餐嘅時間。咖啡。呢個炒麵，好似炒意大利麵咁嘅，2件多士。你飲咖啡？佢咧就攞咗呢啲中式嘅。有啲咖啡㗎啦。有呢個麵我都會食啲，同埋咖啡呢度一般冇嘅。好鬼苦㗎，要即加糖。香蕉啊，今日早咗嚟咧就有嘢食。而家呢個時間，麵睇落幾好。雲吞麵睇上去唔錯。我都餓咗幾日啦。我幾日快食？係咁多日嘅早餐，今日最好。唉，今次啊旅遊真係好少有咁嘅感覺。嚟到差唔多離開文昌，我哋又睇下呢度嘅房價啦。不過咧，啱先睇過，冇乜人賣屋嘅啫。我都唔揀地圖睇房，基本上就係呢啲8500蚊二手。咁下邊呢個咧就賣到係6000蚊二手。咁啊，價格係參差不齊嘅。哇！呢度都賣到6000。係啊，有啲係12000。二手。哇！咁我寧願住佛山啊，大佬。10000。係啊，咁啊外省人中意住呢啲啊嘛。唉，咁點解唔去佛山、中山、東莞咧？全部都冇啦，譬如我哋住呢度隔離係賣6000、7000蚊咯，50萬。海口真係一個炒起身。唔係海口呢度。海南啊。海南。都未人去三亞，睇下三亞啦。三亞又係炒樓城市嚟嘅。好，睇下三亞。三亞又炒窿曬啲人。二手淨係睇。以前4-5萬嘅嘛，三亞。二手有分嘅，有啲係1幾2萬啊。係啊，平嘅16000、14000，有啲保利央企開發別墅啊，3萬，要使到300萬買一間屋。唉，2萬幾獨棟嚇，499萬。唉，哇！咁我寧願啊，將依嚿錢嚟啊，走去旅遊算啦。有啲成1000萬添，一線海景別墅啊嚇！即係除非你真係好中意海咯，我覺得。如果唔係就點解唔去啊？佛山、中山呢啲咧？係啦。起碼我係城市啊，然之後咧你去海景喎，打個飛機就過到嚟啦。係咯，租唔好過。係啊，租唔好過，今日住呢間，第日住嗰間。我以為海南、三亞仲係咁。嗱，好似呢啲咁租啊嚇，呢啲係房嚟嘅，唔係別墅。2500就算啦。一個月。呢啲咁啊，55000啊，係成個別墅喎，8間房喎，你唔係一個人住噶嘛？但係點入去啫？哇！你唔係一個人住噶嘛？係嘛？我係啊，我租3個月得唔得？睇下平平地嗰啲係點嘅？租係嘛？係啊，嗱，普通嗰啲咯。嗱，1500噶啦，嗱，我睇一個平咯。呢啲係屋嚟嘅，唔係別墅。正常公寓咯。係。嗱，1000零蚊最平呢種咁樣公寓咯。海景嘅嚟睇下，海景呢啲嗱2500，唉，真係租1個月啊，大佬。
你係久唔久去租一個月好鬼貴，因為嗰度咩都唔多，除咗人多同樓多。係啊。我哋嗰時去咧應該冇咁多，今次雖然冇去，但係我知道全部呢。嗱，就算呢啲咁樣長短租中央海岸海景啦，都係1萬蚊一個月，但佢寫年付喎，年付啫咩？即係要你租1年咯，因為好難揾到租客喎。哦。但係就海景咯。唔係佢太多啊。係。唉。嗱，市中心啦，三亞灣係你三亞灣咪我哋住嗰度咯，以前即係三亞灣。住過一次。大東海、三亞灣，仲有亞龍灣啊嘛，3個灣。去到嗰度租架車咁，你日去海邊都得啦。係啊。我今次咁咧有少少唔舒服嚟到，其實啦有好多觀眾咧，即使唔係好似我咁唔舒服嘅，始終長者都係要又要玩得開心之餘，又要安心。係啊。咁咧住嘅酒店咧，你可以揀翻啲近醫院附近嘅。藥房大家就唔需要擔心噶啦，莫講話喺呢度，即使再偏遠啲咧，佢都有辦法送得到去俾你嘅。呢個唔需要擔心。24小時嘅。24小時都送得到嘅。晚黑啊，無論你晚黑發燒咩。係啊，瞓到半夜，你想買咩藥你都買得到嘅。咁你就上美團。係美團。係啦。咁就可以買得到。佢又馬上送到嚟㗎啦。半個鐘到嘅啫。係。咁你就可以頂住啦嘛，頂住鹽藥咩藥，反正全部喺上邊買。冇講話咩，就算食滯咗啊，買啲消滯藥啊，都易啲啊嘛。你唔使專程去藥房嘅，配送費幾蚊嘅啫嘛。包括一啲可能係退燒貼啊，嗰啲全部都買得到嘅，除非一啲限制級別嘅藥物咯，即係嗰啲可以製到毒品嗰啲咧，有啲嚇，嗰啲就要去醫院開啦啊，但係都唔使食到嗰啲。麻黃鹼類嘅藥品就唔得嘅嚇。但係都唔使食到嗰啲，唔使食到嗰啲嘅。咁啊，包括我一路以嚟都係好多時候，有時要買啲藥啊，都係美團好方便，好方便。包括嗰陣啊，姑丈大年初一佢話唔舒服，我費事幫佢買藥啦。大年初一係咪先？但係其實要買都買得到嘅，即係換而言之係不分時段嚇，除非打颱風嗱，只有一種可能咁啊。呢度啊海南島啊打颱風啫，其他地方。係，我哋都揀到啊。醫院隔離咧，驚驚地嘅今次都驚擔心佢有咩？因為成日都睇埋晒啲網上新聞，你睇下好鬼驚噶嘛，病毒就周圍。咁啊，揀個好少少嘅酒店各方面啦。如果你唔知就揀連鎖類。最緊要玩得開心啊，我又安心咁解嘅啫。咁啊，接落嚟我哋要翻去，要開車要翻去海口啦嚇。就唔去三亞。唔去三亞，同埋咧外邊呢度睇唔到，外邊都幾大霧嘅。啲霧又追住過嚟啦，我哋一路開車一路講啦嚇。到文昌有霧啦，快啲走。其實都冇所謂嘅，佢呢種霧就係得個霧，佢只要一有太陽，佢今日仲會有太陽啊嘛，佢就會散。上次點解喺海口咁差落雨啊？哇！嗰啲梅雨天啊，你出去1分鐘件衫都濕嘅、噏嘅。仲緊要過廣州藍天。係啊，好密雨啊！完全喺出邊都又要擔遮又成，嗱你呢啲唔使擔遮噶嘛，就係霧嚟啫嘛，有太陽佢咪散咯。今次海南啊有啲失敗嘅自駕之旅，你真係估唔到，一嚟到海南島就大病，真係發燒，呢種感覺真係差。所以我哋跟住感覺走算啦，咁啊就唔喺海南島停留啦，因為三亞其實我哋都去過噶啦，唉，都係咁嘅咋，即係可能係出下海啊嗰啲會好啲咯，三亞天氣會好啲嘅，但係就都唔想落去啦，唉，想快啲返廣東。想快啲翻去，好少係有呢種感覺。估唔到啊！喺海南島啊養病，等完啊退晒燒啦，咁啊唉走啦。海南島咧係冇高速費啊，呢段已經係屬於高速噶啦。嗱，佢限速已經係120噶啦。冇任何嗰個收閘嘅，即嗰個收費站啊。咁啊，嗰啲高速費係點體現嘅咧？就喺個油價嗰度體現，係嘛？係。咁啊，
係咪有車佢哋嗰個過船費係平啲嘅咧？唔知啊，唔知係咪咯？因為我電車我就充電啫嘛，咁我又冇加過油，咁我係電車咪賺咗樣咁計。係㗎，好似一樣。哦，一樣啊，咁似啊。如果一樣啊，即係屬於係國家補貼㗎啦，呢種就，因為有車嘅你係加油嘅，佢就貴好多嘅。呢度8個幾啊，接近9蚊一升油啊，8個8啊。如果係翻去係7個2啊，貴咗成個幾啊。7蚊都得啊。係啊，你貴咗成差唔多成2蚊啦，一升油。所以啲人話一嚟啊，即係如果有車嘅你就好喺徐聞嗰度入滿油佢就過嚟。咁然之後你基本你都可以慳翻一次加油啊。咁我哋就開翻呢個自動駕駛、輔助駕駛。咁啊，翻廣東啦！唉，翻廣東啊要。最衰就係今次係病咗，如果唔係都好玩嘅，老實講。病都幾特別嘅。係咯。你唔同話平時去潮州去咩咁？係咯，又係咁樣。今次就嗱又叫下外賣啦，喺酒店。唉，真係樣樣試下啊嘛，樣樣試下，唉，唔好理佢。即係咁樣到你嘅人生，你到老嗰時先諗起，哇！我去過嗰次，哇！病到咁喎，即係呢一種咧，你會記住啊嘛。如果唔係又係咁去玩咧，有時會日日都一樣，你未必會記得到嘅。係啊，人生咧其實都係一個體驗嚟嘅啫，即係人呢種動物啊，你係一個體驗嚟嘅啫嘛，你又唔可以長命百歲嘅，又唔可以話咩嘢嘅。咁你人嘅，咁你咪就係走一個過程咯，一個旅程嚟嘅啫。即係呢個旅程，無論酸甜苦辣，即係佢都會賦予佢色彩啊！我就係咁認為嘅。唉，反正中意做你自己中意做嘅事咯。到老嗰時就覺得，哇！無論酸甜苦辣，你記起身，我個人生都仲係有啲色彩嘅咁樣，有啲經歷嘅，就係咁咯。越往海口方向嘅天越差嘅感覺，灰啦開始。咁多次公路自駕咧，即係如果講風景嘅話，上次廣西幾好。哇！廣西嗰邊，往廣西嗰邊行真係嗰啲山啊，超靚。廣東都唔差，廣東就要去到嗰個叫咩陽山啊，陽山入邊，嗰啲山好好睇。咁啊，今次就可能環島咧，就落邊啊，應該有嗰個環島公路。海邊公路，不過冇去啫。但係都係咁嘅啦，都係。因為海呢樣嘢咧，佢一樣嘅。但係如果你係山啊，唔同啊。哇！去廣西嗰邊嗰啲山真係超靚。不過如果你係港澳車就去唔到啊。去到嗰度佢會有個牌啊，叫你返回啊。即係過到廣東界就。9分鐘，9個字，10個字，9個字，差唔多啦。9個字，哇！嚟到咯，去嗰時仲要話1個鐘啊。係。而家係9個字就到。車少。車少啊。咁咪個天氣都係咁差。唯一好處就冇落雨咯，今次就嗰日我哋出發去文昌嗰時又落雨又潮濕，又大霧。唉，真係。嗱，你睇下我哋出發喺文昌嗰時，佢係有霧，但係久唔久有啲太陽就落嚟啊嘛。你睇今次翻到嚟上面嗰啲雲層厚到，唉，真係好差天，一啲太陽都冇，即係同嗰個咩長沙有得揮啊！呢啲天氣真係一鬼樣。佢唯一嘅好處咧，就長沙就又濕又大霧，海口咧又熱又大霧，仲衰，全冇太陽嘅啦，翻到嚟真。
湛江嘅天氣好過佢好多。廣州就係啦，廣州起碼就係太陽。佢最主要就係喺個北面嚟，個南面就係山啦。咁南面嘅溫暖嘅氣流吹唔到去嗰度，北面嗰啲冷空氣係走晒嚟海口定住喺度，咁啊又濕又冷交匯咧，就喺海口呢個地方就形成呢啲咁嘅天氣，同長沙係一樣嘅嗰個原理，我覺得有啲似。湖南就係呢種天氣，大部分都係呢一種天氣嘅湖南，因為你廣東嗰啲沿海嗰啲溫暖嘅海洋氣候吹唔到去佢度嘛，廣東有南嶺啊嘛，北面。有各種各樣嘅山喺廣東嘅北面啊嘛，咁然之後咧，你南邊嘅海洋氣候啊去唔到去湖南嗰邊啊嘛，咁啊北方嗰啲冷空氣咧死咁吹喎，直踩到湖南嘅喎可以，咁啊喺晒湖南嘅頂嗰度停留，即係早期啲人又話佢係燒嗰啲禾稈草啊，其實根本上唔係，你點改都改唔到。你嗰個地方就係咁嘅天氣嘅。即係大部分時間都係嗰種咁嘅霧嘅天氣。翻到嚟大城市，都係文昌有感覺嘅。即係文昌嗰啲，又有文昌雞，又有鹽焗雞，仲有燒雞，啲雞又靚。我哋都仲有好多美食。文昌係屬於又平又靚，海口就要揾。要做功課，你睇下我哋嗰晚食碗粉都成20幾蚊嘅，係，跟住整2串羊肉串又40幾蚊，80幾蚊嘅啦，咁就都唔平嘅。係啊，梗係唔平啦，買幾件咁嘅個水果咁又8蚊雞啦，係咯，唉，仲要食鬼到咧，又唔知關唔關水果事咧，各種各樣積埋，蒙查查嗰啲建築，嗰啲冇。人都抑鬱啊！發瘟呢啲咁嘅天氣，哇！啲公交好快到，哇！真係好差啲天氣，係真係好差。你睇下正前方嗰啲建築完全都睇唔到啦。佢呢度應該冇工業㗎，唉，呢啲純粹就係冷熱交替。係啊，地理位置嘅問題啊，唔關工業事啊。其實工業咧，只要你有風咧，佢係散得走㗎。呢啲工業嗰啲咧污染到，但係地理位置地貌嘅影響啊。佢其實緯度都唔咩㗎，唔係高緯度㗎。緯度仲比廣州仲要落南啲先。係啊，仲要低緯度啲先。但係佢就係咁樣。你打開個天氣預報就知啊，有啲城市真係成日都喺度落緊雨，成日都係大霧嘅。特別嗰個長沙，哎呀，我都未見過佢有太陽。因為我哋上次去完長沙之後都咁啊睇個天氣預報，久唔久望一望，哇！啲天氣差到啊！廣州啊，算係咁嘅，即係廣州呢一類型嘅天氣咧都有嘅，但係佢係好快㗎，冷熱交替。一交替完咧，大概1個星期，嗰啲叫梅雨天啊，就差唔多冇噶啦嘛，好快啊！即係大霧咧，屋企入邊濕地地嗰種咧。1個星期。係啊，大概1個星期啊，過後佢係有太陽噶啦。即係如果你又係好似我哋呢啲季節嚟到，咁你又可以直產文昌，就唔需要喺海口停留噶。冇必要。係啦，冇必要。睇下你點睇咯，即係如果你話未嚟過咁嚟下都好噶，即係又認識多一個城市。所以咧，咪有啲咩北歐啊嗰啲，一年4季都見唔到幾多太陽嗰啲啊，嗰啲人咪話即係抑鬱啊嚇。其實有時佢同個天氣都有影響。你一年都見唔到幾多次太陽，因為咧，如果你係抑鬱症啊，你就多啲曬太陽啊。有科學根據㗎，呢個係太陽會減少抑鬱症嘅。
個美南區就係我哋而家位置，一日就係得幾個鐘頭太陽，基本日日都係呢啲，日日都係呢啲嘅大霧嘅。呢個上海嘅，上海啊唔睇啊，長沙又係㗎啦，長沙又係仲衰，長沙，唉真係。嗱，我哋睇下廣州啊，唉，嗱廣州嘅天氣啊嗱。大佬，廣州有太陽噶嘛，多雲太陽咁噶嘛，邊度日日都咁樣蒙查查。嗱，一個三亞，嗱三亞就靚啦，即係如果你哋嚟旅遊就去三亞，你睇日日都太陽啦，三亞嘅氣候就好啦。不過我哋今次啊冇時間落去啦，下次啦，反正都去過。最衰就一嚟到之後，海口就冇樣掂咁樣㗎，搞到我哋冇晒心情，仲要病鬼埋，又發燒咁樣，又肚屙，唔係肚屙嘔啊！唔知係咪中咗個諾如病毒啊？嘔啊！佢就嘔，我就冇咩事，我就有少少頭赤赤咁樣，我覺得應該係病毒問題啦。咁啊3日之後，而家就好啲啦，快走人，翻廣東啦要。哇！大佬，公交車咁停喺度喎，邊度有人？唔係啊，佢又唔係站咁，突然間停喺度喎，黐線嘅公交車真係，唉，好亂啊！撳喇叭咁點啫？怪唔得我哋真係，喂，呢度先係站嚟噶嘛，無啦啦停喺度又唔係紅綠燈，所以啊，我哋對於海口真係冇感覺。小車進港，呢度先係小車進港。仲要一嚟就病鬼咗。呢部公交車啊，專登嘅離譜到，真係啲人開車帶情緒嘅，發瘟得佢。佢啱先就係喺我哋面前停喺度，然之後咧就咁樣兜過嚟，專登咁兜過嚟最左車道。你公交車點會咁樣兜嘅？你知唔知喺廣州炒咗啊？淨係呢一個行為喺廣州啊！你突然間咁喺啊停喺度啊，離譜到啊！如果喺廣州你啊冇得開啊，你公交車司機咁樣做嘅。第一，你見人哋外地車咁，你開得慢啲，你係咪應該你都要睇清楚啦嘛？真係無啦啦喺你面前停喺度，公交車又唔係車，又唔係站，又唔係剩。啊！我都以為車站嚟喎，佢就專登咁停喺嗰度喎，激鬼到啊！所以啊，逃離海口啊！海南島我冇問題啊，海口真係唔掂當。其實嗰晚真係，我而家諗翻轉頭，如果係有揸車出去食，應該就冇試過腸胃。係啊。點解冇揸車出去食？個原因就係呢度啲人揸車太過瘋狂。係啊。係咪？係啊。包括而家翻轉頭嚟睇，而家呢1秒鐘都係。係啊，如果我哋嗰日揸車出去食，揾翻啲瓊州菜，應該就會好啲。係啊，你起碼唔會發燒。係啊。唔發燒你就可以繼續玩落去。都即使我唔留喺海口，我走啦，都好。係啊，就係嗰晚就係開始就乜嘢啦，一步錯。點解要喺嗰度食？就係因為唔敢揸車。我唔怕講。呢度個個揸車就係個個都係癲嘅。嗰條路啊，畫4車道出嚟，呢條路佢點畫得到4車道啊？嗰啲巴士司機咧，全部咧個個好似條路。喂，真係離譜喎！但係喺廣州先頭佢嗰行為就已經炒。係啊，嗰個公交車司機真係唔知做乜鬼啊！突然間喺你面前停喺度，包你頭，再包翻我頭喺廣州炒咗㗎。梗係炒啦！呢啲公交車就好嚴㗎，廣州公交車司機。好黑㗎，所以廣州開得咁慢咁解。係啊，啲司機唔開得快嘅。唉。佢就喺呢度咁停喺度啊嘛，無端端。就咁停喺度，佢想過海啊！係啊，搞到我哋睇唔到個過海。就喺度塞住啊嘛！嗱，呢個位。係啊，就睇唔到，搞到我哋又要行多次。啊，真係咁都有喎！啊，就係俾佢塞住咗，我哋又睇唔到啊！嗰個小車過海。嗱，呢度公交車專用道佢又唔開嘅喎，係呢度咁樣包過去喎。唉，過海通道啊！應該呢個咯，係跟住前面嗰個，可能應該佢都係過海啊，冇攬牌。哦，嗱呢度未購票，有已購票，睇唔到應該。嗱已購票啊，我哋寫住已購票就可以過。呢
呢度過去啊！哦，直行，謝謝。秀英港碼頭啊，翻嚟呢個碼頭啦。高票啦，高票先。係，佢係已購票嘅先至我俾入㗎。個系統寫住，梗係啦。咁啊呢一點咧好過嗰邊啊嚇。係啦，嗰邊就要攞部機出嚟睇。咁啊呢度唔使導航。咁啊呢一點啊好啲嚇。係啦。唯一呢個好過嗰邊。哦，嗱，如果可以行咁樣。安檢啊，呢度應該係安檢啦。我呢度仲要安檢啊，要開後備箱啊。係咪想睇下有冇帶啲嗰啲免稅嘢啊？唔知，反正我哋咩都冇帶。例行大概係咁檢查下啫，其實都係。正常嘅，有啲阻嚇，好過喺個船度。有啲阻嚇啊。啱㗎。因為佢會抽檢，仲有一樣嘢咧，人哋識睇眉頭眼額嘅，我覺得。你有啲心虛㗎嘛，有啲人。唉，點鬼知有冇帶違禁品啊？有啲嘢死喺塊面度噶嘛。當你嗰樣嘢唔死喺塊面嗰度咧，嗰個人啊好有城府啊！哦，嚟到呢個秀英港啦，出島柴油車輛繳納通行附加費啊嗱，柴油車就另外再俾錢噶。咁啊，去邊啊？跟住應該左邊啊嘛，車輛過海呢度寫住。哦，呢度睇。應該左邊呢度車輛過海，得一條路嘅啫。係啦，車輛只有過海。呢個啦。係啊，反正你就睇呢度。呢一個就。哦，嗱，嚟翻呢度啦。同埋唔多車咯。梗係冇車啦，咁早。啊！突然間叫我慢點開嘅喎。慢點開。呢個飲用水區域。跟住就車輛過海。嗱，咁樣過海啊，部車。貨車仲要喺嗰度安檢。咁個感覺咧就冇嗰日喺湛江咁嘢。哦，湛江真係唔識。嗰度就真係。嗰個碼頭細啫，可能新嘅碼頭好啲。因為我哋去咗2個碼頭。如果你係呢隻叫新能源，只能夠喺呢個碼頭係咪？新能源佢係另外一部船啊。太陽啊，終於啦！燃油車。燃油小車通道。哦，新能源嗰度。一定。哦，嗰個燃油車，新能源呢度，咦咁少人過海嘅做咩？咁啊好啦。哦，過咗啦。你反正睇住嗰啲指引就係啦，呢度新能源。新能源。係啦，如果你係小汽車就嗰邊咯。係。居然冇人喎。佢叫話慢點開啊，可能我哋睇錯咗。哦，係。嗱，嗰啲貨車就喺嗰邊啦。翻啲貨。係啦，貨車就排隊啦。啲水果嗰啲係啊，有優勢嘅呢一點就。可能直接整條橋啦。去埋單。如果整棟橋嘅咧，可能都好多人會過嚟。但係如果你係嚟一次啊，要俾幾百蚊嘅咧，咁啊真係就未必有。不過嗰棟橋都唔係咁易整啊。我寧願去汕頭南澳嗰啲好過咯。港珠澳係啦。但係港珠澳大橋都整到啦，冇理由瓊州海峽整唔到嘛。好，咁啊呢度排隊啦。哇！仲冇人啊，排隊啦而家。係啊，開始要排隊。哇！喺排隊喎，多人啲咁咪先頭咪。仲以為冇人喎。都唔怕，12點先開船。全部新能源啊！而家嚟得呢度嘅咧就係呢班船嘅，先頭喺門口截住咗㗎啦。係啦。先頭嗰個。唔係冇買票嘅，馬上要走。有啲人咧唔係好守規矩嘅。有啲嗱，咁樣喺嗰度攝過嚟。一樣係咁攝嘅。啊！人都排隊，佢就係唔排隊咪。我呢度可能就係要人落車㗎啦。嗱，有公交車嘅，即係如果你係私人嚟到，咁你就我一個人都冇公交車。應該未上過。就可以坐公交車出去嘅，或者打滴滴咯。反正大城市啊，就比較放心嘅就係公交通咯。我兩邊。身份證。請
提前備好安全。身份證啊！呢度係俾身份證啊！佢呢度11號400幾蚊，總共455蚊。應該就係跟住呢堆。11。應該你要落車，係咪嗱？嗰個執緊嘢出嚟。哦，人車分離啦！呢度要。終於咧又嚟到碼頭啦，咁啊同我哋喺湛江過嚟一樣啊，都係代客幫我哋揸架車上去嘅，咁架車已經揸上去啦。而家就等緊啊，師哥哥話：啊，你喺幾條車度喎？咁就得㗎啦。喺度排緊隊啊，終於見到翻啲廣東車咯。至於呢一站咧，就冇喺湛江嗰邊管理得咁好啊，個個咧爭崩頭。其實咧，佢哋都唔知道，你唔等埋同一班船嗰啲車咧，都咪使自害，得咩咧？有時候我覺得咧，太快嚟都未必係一件好事，快嚟就遲落，係咪？咁唉，睇情況啦嚇，隨緣嘅啫呢啲嘢。之後我哋應該係坐呢部船過海嘅。咧10點47分，咁啊3個已經攞咗啦，食物咧已經叫老婆攞咗上船㗎啦。如果有客人仲未攞齊嘢咧，其實你而家係可以上車再攞過。喺呢度咧隨車嘅客人咧就要落車㗎。咁啊我老婆好醒目啊，拎齊嘢啦。咁然之後咧就乘客就要跟住司機啊就要跟住喺度等啦嗬。咁然之後咧啲人落咗車之後咧，咁啊要小心咁鬼多車。跟住咧嗰啲阿媽啊係唔理個仔啊，即係我睇住飲個仔喺度跑嚟跑去，真係撞咗咧，真係唔知怨邊個。咧就係佢哋咧，有時候真係唔怪得嗰啲香港有啲博主咧，又話點又話點啊，咁都要踎嘅，係咪？而家輪貨車之後咧，又到人上啦嚇。究竟係工作人員疏忽咗人事點咧？人都已經行到呢步，咁啊跟大隊就得㗎啦。老婆講咗俾我聽喺右手邊喎，再睇下呢個環境啊嚇，好多車喎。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車啦。喂，我停到好前喎，可以睇唔睇到？喺呢個位已經睇到我部車咯。咁等陣咪好早就可以走得啊？咁好嘅嚇。佢應該俾中間嗰啲走咗之後，就到我哋呢部車8車道。咁當中間第5、第6車道走咗之後，咁咪輪到第8車道走咯。甚至乎係最早幾部車可以落船添喎，哈哈！上咗嚟船，而家11點鐘，咁啊揾咗就係船頭呢個座位啊。因為落船其實都唔使咁急嘅，憑我哋早幾日經驗就係，跟住左邊呢度咧就係嗱嚇，早幾日冇講錯啦，係咪？咁佢哋都係仲要寫住啊貨車客車休息專區，咁究竟係咪默認可以瞓低咧？我唔知嚇。基本上就係咁啦，咁啊計劃嘅話就應該係2點鐘到攞到車嘅，我哋12點鐘會去6個杯麵咯。感覺上咋嚇，唔係好多人，感覺上嚇都唔係喎。系統顯示啊啲船飛賣晒嘅，因為如果咧而家先至嚟買咧，你只能買到6點鐘嗰班嘅啫。哇，都幾緊張嘅。咁我哋係變咗1231。開船1小時40分，我話醒目啊！最早老婆買俾我幾件衫，咁咧同埋咧呢張凳咧係超凍嘅，係一定要有啲嘢墊下先得嘅。我哋稍作休息啦，應該都冇咩嘢講噶啦嚇，到時有咩新消息再向大家匯報啦。我哋係安頓好啊，喺度睇下啲車點樣裝船啊！嗰啲司機咧會排好右邊啲，應該係5行，咁啊個車頭咧就向住對面嘅，呢啲肯定係最早落船噶啦。咁然之後咧就一路停停滿咗啦，就好似對面咧有部波子咁咧，個車頭咧就向船尾嘅，咁啊可以理解得到波子一定係最尾落船噶啦。
咁仲有咧，有時候啊，人生啊，呢個係好大嘅哲理嚟嘅。先頭咧喺呢部有部車，呢部藍色隔離嗰部啊，咁咧喺我上車嘅時候咧，喺我上船嘅時候咧，左攝右攝，啊攝到個靚位，終於快過我啦。包括隔離嗰部東莞車都係啊，未埋到站啊，已經係攝咗入嚟啦。卒之唔好意思，我排仲前過佢。睇讓我保證唔到落船，我一定係快過佢。大家睇下，佢排到嚟呢個位，即係點解係咁，我唔知啊！我一定係早過佢落船嘅。咁你話人生呢咁攝嚟做乜嘢咧？係咪？講唔係啊，好多嘢。嗰度可能你快一步。就算呢個有個福字，呢個都係啦。先頭咪一樣喺我前邊嘅，我慢佢好多車位㗎。因為我排第3行，佢係早過我排第2行，咁唔好意思啦。都係我落船先，人生哲學啊又學到。埋今日天氣其實幾好，至少見到有啲陽光。無事又睇下，哇！真係唔好咁老定。今日如果依家訂飛話6點半，嫌太晏啊，辛苦啊，聽日啦。你睇下，你冇理由6點半坐船走㗎，一等又等到4點半咯，焗咳你要賣4點半咯喎，4點半太晏啦，又再後一日啦。好多人都同你一樣諗法㗎，卒之你要搞到後日先走得，又或者焗咳中午咯，呢個夜晚黑咯。如果6點10分去到嗰度徐聞，你仲要去湛江2個鐘頭車程。係啊，2個鐘頭車程。順利啫喎。仲要去裝船都要個半鐘㗎嘛。係啊，卸貨。又要個半鐘。真係陰功。所以唔好咁累定，都係坐飛機好啲。坐飛機。係。總結到就係坐飛機。坐飛機。咁啊，而家就今次我哋係醒啦，帶埋個杯麵上嚟，因為12點咧，你一路到起碼你成翻到去嗰個湛江要幾點啊？2點啊，揸埋車4點。點止啊！你落船都要2點都未得啦。中午就係食呢個算㗎啦。12點半去到成2點，2點之後仲要裝船咧，卸貨之後。呢啲係唔落㗎啦，呢個就都唔落啦。呢個就得落啲啲咁多啦，嚇。咁啊，所以一定要帶埋杯麵嚟啦。你唔帶都冇問題㗎，10蚊一個。係，唔貴。唔貴，但係亦都冇必要。冇必要。係啦。好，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午餐啦。咁個蝦咧係入個雪櫃啊，凍㗎嚇。至於佢咧就仲勁，仲喺度浸緊。哇！全部都睇。你冇醬料嘅？我陣間先落啊。哦，冇醬料冇味唔得嘅。係啊，一陣間再落啊。我呢個係湯嘅。我係撈嘅。唉，正啊！今次。係啊，熱辣辣啊！人都係咁做啊，嚇！唔係淨係我哋咁做嘅。仲喺度食緊蟹。係啊，正到咩咁？呢度我食正啊，唔係嗰啲咩海鮮餐啊，因為蟹殼啊，全部都係。嚟到1424，終於咧嗱到站啦。咁我哋係落船，估計依家到上得架車，行得喐，估計都要1個鐘嚇，唔知1個鐘得唔得啊嚇？即係接得到個老婆上車喎，咁啊再翻去湛江咧2個鐘，哇！真係波折啊，好脆啦！揸車嘅人可以落車先嚇，快啲過嚟攞咗你部車咧，就先過隔離嗰條隊攞翻自己部車先，應該喺左邊啦。點安排極為之滿意啊嚇！開車嘅可以落車先啊，前邊呢幾個咧都係同行嘅司機嚟嘅，拖住個狗狗嗰個啊各種啦。咁係啊，6元1號咧就係我哋部車啦。一堆人咧就喺嗰度等住咯嚇，睇唔睇到？一堆人喺嗰度等住上船攞車，咁下邊咧仲有一堆人喺度等緊上船嘅。咁呢個就必須肯定係要等晒所有人上咗船攞咗車，清得乾乾淨淨，咁先至上得船㗎啦嚇。咁啊呢個安排啊好過去咗程咯，去咗程真係太囉嗦啦。要求必須碳排放達標，只能靠這個彎道超車，打不收的。啊！我哋部車喺呢度啊，有狗狗行過呢度咧，一早就出得到去啊！你一就喺個門口啫，已經上咗車啦。
咁咧指導員哥哥啦，即係嗰個船嗰個人啊，已經喺度教緊路啦。你邊部先，邊部後，邊個第一個咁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都幾大風㗎嚇。就算架車咧喺度暴晒咗，都2個幾鐘頭咯，都熱㗎架車裏邊，同埋外邊大風咯，真係諗唔到。所以着多件衫一定係冇錯嘅。咁我而家就喺度等緊啦。我咁前，好快出去啊！但係咧有個小問題就係、我前邊呢部車嗰個司機仲未到啊，所以咧唔喐得。前邊未到，全部都未到，太快啦！佢哋喺架船度仲喺度瞓覺，佢哋聽唔到新能源車司機可以落車先啊！呢個司機哥哥終於到，佢可能諗唔到會有咁快。你睇下呢部車，指引員咧都未叫佢行，佢自己懶醒行咗一段。哇！佢粗口密集到啊，咁梗係啦，撞到條船點辦啊？係咪？所以咧，外省人咧係咁嘅，唔係話我廣東人優越點，未叫你行咩啫？係咪？遲又遲個人喎，等又唔願等喎，又唔守規矩喎，撞到個人，撞到條船，賠10世都未賠得完。終於上到車啦！好多喺度等。好多人好似我咁啊，跟住啲散客走啊，搞到走咗出嚟呢度啊！呢度係徐聞啊，呢啲可以翻嚟廣東。翻嚟廣東啊，翻嚟大陸啊！翻嚟大陸啊！呢度全部都特產，大佬。特產啊，菠蘿啊，嗰啲芒果啊，嗰啲特產一條街啊！全部都係芒果、菠蘿，咩嘢？海南島特產定係湛江特產啊？翻到嚟咧就唔使話擔心咧，有冇船飛啊？多唔多人啊？走唔走到啊？咁啊，我都係3點啫，3點落咗船啦。今次爽啲啦。今次快好多。快好多啊！今次佢係司機先落啊。係啊。所以快好多啊！哇！喺湛江嗰邊吹風都吹到落傻啊！今次我嗰邊咧就唔係嘅，嗰邊咧全部坐晒車先至俾行嘅。呢部咧喐就行噶啦。即係喺嗰邊全部坐司機，全部坐定睇好晒，冇人上車啦嘛。先至俾行，走咗成個鐘頭咁滯。怪唔得。呢度就唔係嘅，人嚟就行，有人嚟就行。係啦，即係等10零分鐘啦。即係反正就前面嗰幾部車，你行得到你就行。行得到行唔到咪停咗喺度啦。嗰隻怪唔得咁快㗎啦。快到啊！如果唔係，起碼等1個鐘啊。係啊。咁好啲。依家3點，大概係幾多點啊？大概5點鐘就到酒店。係啦，5點鐘就到酒店啦。嗱，咁用咗1日㗎啦。即係反正你去坐船又1日，咁回程又1日啦。嗱，咁就又成日就喺個船度，唔係喺船度，喺車度啦。坐飛機好過啦，各位，真係啊！經我哋實踐過之後，直接坐飛機去三亞玩下算啦。就冇下次啦。真係冇下次，冇下次。再要嚟海南島都冇問題。再可以你再嚟海南島，坐飛機直接去嗰個三亞玩下算啦。咁恨嘅就即係恨去睇海嘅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啊，真係啊，廣東旅遊好鬼過。甚至乎我覺得，寧願坐5點機，即係晚點嗰啲咧，即係延誤飛機，唔係紅眼，延誤飛機9點鐘飛機。飛馬來西亞延誤3個鐘頭，喺機場坐住3個鐘頭，都好過咁樣。係啊，反正你坐船嘅時間啊，我都飛到去馬來西亞啦。飛機都係咁嘅時間嘅啫嘛，佢延誤最多係機場。成6個鐘，機場點都舒服過你喺度坐住咁樣。嗰啲蛙鬼喺後邊又冇規矩又冇食，嘈冤巴閉，真係。食又冇得食，起碼機場我有得食，係嘛？廣州白雲機場，我要食到點都得。係嘛？飛機度有飛機餐。係啊，飛機有飛機餐，飛機內極都係嗰2個零3個鐘。係啊，係咪？唉，留翻俾啲有錢、有閒，同埋嗰啲外省，外省啊！嗱，你睇下四川啊、黑龍江啊呢啲。唉，我哋真係唔好同人哋逼啦。見唔到海嘅，梗係恨啦，係嘛？
真係算罷啦，唉，嚟一次都夠啦。仲有你徐聞翻去湛江啊，都成2個鐘噶嘛。啊，唔好以為啊。佢寫2條車道㗎。係你捷5路線。啊，海景房喺一邊。右邊兩車線，前面交通燈直行。大把海景房，中意海景房嘅可以過嚟呢邊買。嗯。不過今次去過文昌都幾好嘅。係文昌係。係啊，文昌嗰種感覺。整個海南島三亞嚟嘅就係文昌。三亞我哋都去過，但係就坐飛機去嘅。咁啊，三亞更加商業嘅啦，唔使睇啦。文昌啊，仲保留到啲特色，即係文昌就有本地嘅特色啊，佢自己嘅特色咯。三亞肯定係全國各地嘅人都有嘅。咁啊，你諗住，反正你嚟海南島咧，你揀翻啲咩瓊州菜啊嗰啲。我哋如果第一日揀瓊州菜，就唔會出現病毒感染啊，就唔使發燒啦。唉，激死你真係！搞到玩之無味，喺酒店入邊養病、買藥、飲水、灌水，好難忘嘅旅程啊！唉，翻嚟有啲太陽。如果喺即係喺嗰個叫咩嘢啊？海口啊，又係冇太陽。大把海景房未開翻，好多人賣翻出嚟掛住啲紅嗰啲就係新樓啊！呢啲啊，海景房啊，一片一片你睇下，左邊又係。我哋成個淘金啲人搬晒過嚟都住唔晒呢啲，係嘛？唉，真係即係點講咧？真係得個起嘅啫，其實真係。你還不如保留下當地嘅特色，一次性買賣呢啲係。翻嚟廣東車多。但係喺海島上面啊，真係冇。不過呢度係廣東。係，呢度係最近嘅。係咯，但係其實好多人都係未必會上島嘅開車，因為其實嗰條船票都唔平嘅。來回你都400幾嘅啦，都未計人。唔係來回400幾，來回900蚊啊！來回成1000蚊啊！千銀㗎。你唔好以為啊，成1000蚊我都去得出德國啦。係啊。我不如去嗰個馬來西亞算啦，唉。好玩好食，即係仲有一樣嘢就係，我仲要開翻部車翻去啊嘛。去程之後，仲要回程又要咁樣開翻去。唉，我哋又冇嗰啲內陸嗰啲咁難忍，人哋一嚟成幾個月啦。即係之前我哋坐飛機去都幾好玩嘅，去三亞。即係坐飛機咁啊，去到三亞咁啊，你咪去到三亞之後報團咯，大把好完善嘅旅行團，咁啊出下海島啊，各種各樣都有，上下山啊咁，咁啊喺三亞上邊咁啊公交車都好完善嘅，你去咩大東海啊嗰啲，亞龍灣啊，咁啊而家仲完善啦，打滴滴啊可以，以前我哋都係坐公交啫嘛。即係比服務區細嘅，即係冇得加油嗰啲咯。冇得加油，停車區啊嘛。但係有充電，有充電。嗱，佢好細嘅，好細啊！
信任。